大家好，我係番薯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軟路由嘅一個應用實例嘅。咁喺開始之前呢，首先就講一講乜嘢係軟路由，乜嘢係硬路由啦。咁硬路由呢，就係我哋一般市面上買得到有牌子嘅，咁係比較固定，而個硬件唔能夠隨意更改，軟件亦都唔能夠隨意更改嘅一種路由器啦。咁而軟路由呢，通常就係會用一啲普通嘅電腦啦，同埋一啲可以俾你自行安裝軟件嘅 embedding system， 又或者係佢係一個虛擬主機，用佢嚟到去做一個路由器呢。咁我哋就會話嗰啲係軟路由。咁喺我哋工作上邊呢，用軟路由嘅機會係比較大啲嘅。咁點解呢？其實軟路由係有幾個好處係會比硬路由好嘅。咁啊，第一個就係佢靈活性好高啦，因為咧佢嗰個軟件嘅選擇比較多啲啊。咁你譬如話用 Linux 嚟到做路由器咧，咁佢嘅應用啊同埋嗰個功能咧都係會比一般嘅硬路由多。第二咧就係佢個性能會強好多啦，因為咧一般你市面上買到嘅硬路由咧，佢個 CPU 咧都係會考慮佢嗰個利潤啦。咁但係問題，如果你係軟路由嘅話咧，你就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去定製一個 CPU 同埋佢個記憶體嘅大細。第三咧就係嗰個成本上面嘅考慮啦。一般嚟講，硬路由咧，由於佢嗰個 CPU 嗰個路由功能同個 WiFi 係捆綁埋一齊，其實好多時候個 CPU 咧係夠用嘅，但係問題個 WiFi 係夠咗。但係如果你想換 WiFi 嘅話咧，你就會連嗰個 CPU 其他嘅硬件都要一齊更換啦，咁就會導致你嗰個使用成本就會好高。而軟路由呢，咁我睇一睇個圖啦，睇一睇嗰個network 嘅 topology 啦，軟路由通常係咁用嘅。咁會有一個軟路由啦，然後通常配合住一個 WiFi access point、WiFi AP 去用呢一個組合。咁呢，如果嗰個WiFi 舊咗呢，我哋只需要換一換個 WiFi AP 呢。咁樣就可以支援到最新嘅 WiFi 嘅啦。咁點解話軟路由呢？我哋好少會換個主路由器呢？係因為呢，通常喺企業嘅應用上邊呢，路由器裡面有好多規則嘅，即係同一般家用嘅路由器係唔同嘅。商用嘅路由器嘅規則係好多，所以呢，我哋盡量希望係唔想成日更換個路由器嘅。但係 WiFi 呢，我哋係想成日都升級嘅。為此呢，好多嘅企業都會用呢個軟路由同埋 WiFi access point 呢個組合呢，作為佢個網絡嘅架構嘅。咁今次嘅應用嘅例子呢，就係有朋友需要北上工作一段時間，咁佢就想揾一個平啲嘅方法，去到俾佢個團隊可以喺上邊連線到去外邊用 WhatsApp 啦、用 Google 啦、Facebook 啦、YouTube 啦同埋 IG 等等呢啲咁嘅服務嘅。咁今次咧，我亦都係嘗試用一個軟路由嘅方式幫佢解決呢個問題。咁咧，佢上邊上網咧，暫時咧就諗住係用手機去做嘅，所以咧就個結構上同呢一幅圖差唔多。我都係會用一個軟路由啦，然後幫佢連接一個 WiFi access point 啦，咁就去為佢哋嘅團隊提供一個網絡服務啦。咁由於佢嗰個上網咧，佢唔諗住申請固網，所以係唔會用 modem 啦。咁我會用咩咧？我哋睇睇另一幅圖。咁咧我就諗住係個軟路由連接住個手機，利用手機嘅 USB tethering 嘅功能，將個網絡分享出嚟嘅。咁啊，由於佢哋唔想掟好多錢出嚟啦，亦都話想用個平嘅方法啦。咁我就喺網上面揾到呢，咁有啲咁平嘅軟路由嘅。嗱，我網上面咧就揾到呢一隻嘅軟路由啦，ARM 嘅 CPU 嘅路由器嚟嘅。咁佢個效能呢就會比較高啲，但係個性能呢就唔係好高嘅。不過呢，以佢手機上網嚟講呢，應該都夠用嘅。咁呢一隻嘅路由叫 NanoPi R2S 啊。咁我哋睇一睇佢有啲乜嘢嘅特點啦。咁佢有兩個嘅 port 嘅，咁一個係 WAN port 啦，一個係 LAN port 啦，對內啦。咁
LAN port 咧係一個 USB LAN 卡嚟嘅。咁呢一樣嘢其實我唔係幾中意嘅，因為咧 USB 嘅 LAN 卡通常都唔會好穩定啦，而且嗰個速度上限咧通常都會低啲嘅。咁另外咧佢就有一個 USB 嘅 port 位，呢個亦都係今次我睇中咗佢嘅原因啦。呢個 USB port 位咧可以連接去手機啦，咁就利用手機嘅 USB tethering 嘅功能，將個網絡分享出嚟。咁呢個路由器就變咗有另一個 WAN port 啦。咁啊變咗 Dual WAN 啦。咁一個有線嘅 WAN 啦，同埋一個 USB 經過手機上網嘅 WAN。咁要用呢嚿嘢其實好簡單嘅啫。首先咧，我哋就要準備一張 SD 卡啦。咁就上網下載支援呢一隻機器嘅一個系統，將佢寫入 SD 卡，然後插落去呢一部裝置裡面，然後再開機。咁呢個路由器可以正式啟動㗎啦。咁今次呢，我就打算安裝呢個 OpenWRT 嘅 system 啦。咁就部機呢就到咗手㗎啦。咁我陣間先影俾大家睇個實體係點樣樣。咁我而家首先呢，就要準備張 SD 卡。咁愛嚟安裝嘅系統嘅，咁咧睇下先。我哋要下載嘅系統咧就用 OpenWRT 啦。咁咧由於佢係國內使用啦，咁有一個更加好嘅選擇就係 Immortal WRT。咁 OpenWRT 係一個原生嘅版本嚟嘅，Immortal 係一個改版嚟嘅。咁佢個分別係乜嘢咧？Immortal 咧就係會裝咗一啲係專為喺國內上網而設嘅一啲 packet 嘅。咁咧就唔使等你裝完 OpenWRT 之後，仲要裝好多嘅配件。咁我哋就簡化少少，走捷徑，就用 Immortal WRT。咁我哋首先而家下載嗰個 system 先。咁我去 Selector 啦。咁我就揾我哋部機嘅機型就係 R2S 啦。咁我揾到啦。咁咧就有兩個版本可以下載嘅。一個咧就係EXT4嘅 file system 啦，一個咧就係Square 啦 HFS 啦。咁呢兩個系統有咩分別咧？下邊呢一個咧就係你可以撳個 reset 掣，就可以 reset 咗部機嘅。上邊嗰個咧就唔得嘅，呢個係同佢個檔案結構有關。咁我哋首先就想下載呢一個啦。我而家撳下載。咁下載完啦，將 SD 卡我已經插咗落去電腦裡面㗎啦。咁然後呢，我哋就用一個我平時用開嘅軟件啦 Rufus 啦，將個 image 咧寫入去張 SD 卡度。好，我哋揾一揾我哋嘅 download 呢個啦 ，Immortal 24.10.1。打開佢，然後寫入去 SD 卡度。寫入完成之後呢，我哋就將張 SD 卡插落去個軟路由度，咁就可以正式開機，正式開始使用㗎啦。咁我哋而家等一等啦。咁個 image 咧就寫好咗入去嘅 SD 卡度啦。咁我哋就熄咗呢個軟件啦，然後掹出我哋將 SD 卡插落去部機度，正式開機開始玩啦。好，咁個路由器咧就係呢一個。咁我哋頭先準備咗張 SD 卡嘅，咁啊已經寫入咗個系統噶啦。咁我哋而家將佢插落部機度，然後咧就可以準備開機啦。咁我哋插好埋其他線先，插好條 WAN 線先，因為陣間我哋仲有啲軟件要安裝嘅。咁呢部機要上到網先，等我哋安裝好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正式用手機連接去 USB， 利用 USB 嘅 tethering 去提供上網噶啦。咁呢條線咧就我嚟插個電腦啦，我哋陣間用電腦入去個 Web UI 裏面去做管理嘅。跟住我哋就可以插電開機噶啦。好，插咗啦。依家開緊機，睇睇個燈號啦。
咁佢閃緊咧，就代表佢而家載入緊嘅系統噶啦。咁啊開始運行噶啦。咁我哋可以開始翻喺電腦嗰度做操作。呢個電腦就連接咗去個軟路由嘅 LAN port 啦。咁而家我哋試下入去個路由器嘅 Web UI 裏面上面做啲管理啦。咁192.168.1.1入到嚟啦。咁個 password 咧default 係空白嘅，我直接撳 enter 就可以啦。咁入到嚟咧就見到呢一個嘅路由器裏面嘅一啲資料啦。咁咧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首先就要安裝一啲package 嘅，即係一啲應用啦。咁啊方便我哋跟住落嚟嘅動作嘅。咁我哋去 software 先，咁就揀一揀個 update list 啦，更新一下個 repo 啦，睇下佢有冇啲新嘅軟件啦，同埋將個清單列出嚟。我哋嘅主要目的咧就係喺個路由器裏面裝到佢可以令佢支援到呢個 USB tethering，因為咧OpenWRT 咧 default 咧係唔支援 USB tethering 嘅，你要裝翻啲 package 嘅。好，裝完啦。咁啊，首先第一個一定要裝嘅咧就係 TTYD 啦，呢個 daemon 啦，呢個一個嘅軟件。裝完呢個之後咧，我哋可以喺上邊直接就有個 command prompt 去做嘢噶啦。咁就唔使用一啲SSH 嘅工具去連接入去做設定啦，直接可以喺個路由器上面打指令就得啦。而家裝咗先。咁佢就話俾你聽咧，有啲依賴啦，有啲依賴要裝嘅，咁我就由得佢。好，自定完啦，我哋撳呢個 dismiss， 然後我試下撳呢個 F5 reload 一次先，跟住然後我哋睇一睇咧，喺 system 裏面咧，而家多咗 terminal 呢個工具。terminal 呢個工具咧就係可以愛嚟打指令啦。咁啊入去 terminal。咁 login 咧就係 Woods 啦。咁入咗嚟之後咧，首先我哋要裝一個USB 嘅核心，先至可以令佢支援到呢個 USB tethering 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打指令，就叫佢安裝一個支援 USB tethering 嘅一個核心啦。咁呢個路由器到時就可以連接手機噶啦。咁個指令邊度揾咧？咁我哋上去 Google 度 search 啦，可以揾翻OpenWRT 嘅 USB tethering 咧，咁佢裏面就有個教學。其實個指令就好簡單啊，得兩句嘅啫。咁入咗嚟呢度啦，見到啦 Smartphone USB tethering，咁就撳入去啦。咁落嚟睇一睇呢度啦，兩句。咁我哋 copy 咗佢啦。我哋用懶人嘅方法去做啦嚇。OPKG update 啊，跟住第二句咧就係呢一句啦。OPKG 咧 install KMode USB-NET LNDIS。好，首先等佢 update 完先。咁佢 update 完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去安裝啦。OPKG install KMode USB-NET LNDIS。咁啊，裝呢個核心。裝完之後，我哋 reboot 佢，然後咧呢個軟路由就準備好噶啦。好，我哋可以 reboot。然後我哋去手機嗰度將 USB tethering 呢個功能打開。咁我哋嘅路由器就 reboot 咗啦。咁啊路由器而家咧就連接咗去個手機嘅 USB 度嘅，而 USB 嘅 USB tethering 呢個功能已經打開咗。咁我哋而家試下再次入去路由器裡面啦。好，可以 reboot 完啦，我哋入咗去啦。咁我哋仲要做一啲步驟嘅。咁啊，首先我哋將嗰條 WAN 線掹走佢先啦，就確保佢上唔到網先。
嗱，如果我條 WAN 線唔掹走嘅話咧，我而家上到網啦。但係問題我哋而家係用緊條有線上網嘅，並唔係用手機嘅，所以我哋而家將條 WAN 線掹走佢先，掹走咗啦。咁我哋再試下上網，應該係上唔到嘅。點解咧？因為我 USB tethering 仲未完成嘅。咁我哋做多個步驟，就係加翻個 interface。咁我哋撳去 network，撳 interface，加翻個網絡界面俾個路由器。因為個路由器 default 咧就係得個 LAN 界面，即係有線嘅 LAN 界面同埋有線嘅 WAN 界面，就冇呢個 USB tethering 嘅手機上網嘅界面嘅，即係我哋叫 USB network 嘅界面啦。我而家加翻佢入去 network interface 啦 ，add 呢個 new interface， 俾個名佢啦。咁我用翻 USB tethering 啦。咁就係 DHCP client 嚟啦。跟住喺個 device 上面咧，你睇下見唔見到有一個叫 USB 嘅裝置 USB 0。如果你冇裝頭先嗰個 K mode 咧，就見唔到呢嚿嘢嘅。咁如果裝咗 K mode 之後咧，呢個路由器就見到啦。咁我哋揀 create interface 啦。咁仲要做少少設定啦，就喺個 firewall settings 嗰度咧，就要揀翻呢一個界面。佢係應用邊一個規則？咁我哋揀翻係用 WAN 嘅 firewall 規則嘅，係對外嘅規則嚟嘅。咁我撳 save。咁我加咗呢個 USB tethering 嘅界面啦，然後揀 save and apply。咁啊，等佢 reboot 完之後咧，我哋應該就可以透過手機咧就可以上到網嘅。試一試先啊！嗱，而家上到網 ，OK。咁而家睇到啦 ，USB 嗰度咧攞咗個 IP 係192.6.825.1.238啦，呢個係一個USB tethering 佢派出嚟嘅 IP 啦。咁呢一度咧，我哋就已經完成㗎啦，即係個路由器已經可以用手機，亦都 fulfill 到我朋友嗰個要求。咁咧呢個路由器仍然都仲要裝一啲軟件先至可以喺國內可以用嘅。咁呢個係咩軟件咧？咁我哋就去個 system 度啦，揀翻 software。咁有一個軟件咧就叫 Passwall 嘅，即係穿牆工具啊。我哋 search 下啦。我首先 update list 先。咁我 update 完個 list 之後咧，我哋就揾到我哋想要嘅嘢啦，就係呢個 LUCI 嘅 Passwall 嘅呢個工具。呢個工具咧就係俾我朋友可以喺國內度連線出到嚟，可以等佢可以做到嘢嘅。咁而家裝咗佢先。咁一啲依賴咧就會話晒俾你聽，佢會幫你裝埋㗎啦，唔使煩嘅。撳 install。咁我哋裝好咗頭先我哋需要嘅工具啦，然後我哋而家就 reboot 咗個 router， 跟住而家我哋再入多去一次。入到嚟之後咧，就大家見一見上邊有一個叫 service 啦，咁有我哋頭先安裝嘅工具 Passwall 嘅。咁呢個工具點用咧？就好簡單嘅啫。咁你喺上網買一啲叫連結點，咁佢可以係一個 QR code 啦，或者一條 link 嚟嘅。咁俾一條 link 你咧，你就可以將條 link 加入去呢一個工具裡面。咁我而家試一試網上面揾到啲免費嘅 link 啦，我試下貼入去啦。加一個連結點，然後試下測試下睇可唔可以連到上網。咁我係用 link 嚟到連上去啦。Buy and save。好，然後我哋去翻第一頁 Basic Setting， 跟住呢度咧就可以打開主開關，然後咧 TCP 呢啲節點咧就揀翻呢個同埋呢個頭先我哋網上面揾嘅。咁啊，大家可以上網自己揾嘅，咁有好多都好平嘅。有譬如我睇呢一個咧就100蚊係用1年嘅，咁啊比起其他嗰啲咧係平4倍至3倍嘅。好，試一試先連線。連線完之後咧，咁我試下 click 下啲 icon 睇下連唔連到啊。Running 嘅嗱，見到有佢呢啲顯示到時間，代表佢連到。試下打一個網頁啦，咁啊連到嘅，咁咧就
呢嚿機就可以交俾我個朋友，咁喺工作上面就可以用得到啦。好，咁個軟路由就準備好噶啦。咁我朋友嘅用法咧，應該就好似咁樣樣。咁啊，駁個軟路由啦，駁落去手機 USB tethering 啦，然後就可以穿過個防火牆，然後可以出到去出邊嘅世界啦，然後再 share 俾佢嗰啲同事同埋佢個組員嘅電腦同埋電話可以用得到。咁呢一個嘅方案呢，就都比較便宜啊，因為個 router 都係2嚿水到嘅啫。咁至於 WiFi AP 呢，我有啲剩餘物資可以送咗俾佢。就算你買都好平啊，你國內求其買一隻平價嘅 router，然後將佢 set 做 AP mode，咁就已經可以噶啦。咁都係百零蚊嘅啫，最平幾十蚊都有。咁啊，俾你買一個上唔到網嘅硬路由，咁呢一個方案呢，就更加好啦。好，嚟到呢一度呢，今次呢一單 case 嘅解決方案呢，嚟到呢度已經順利完成㗎啦。咁亦都做咗測試，咁係上網冇問題嘅。咁就每個人嘅上網情況都唔同啦。咁今次我介紹嘅呢一個嘅解決方案未必適合所有人嘅。咁啊，大家就自己上網揾資料，睇下點樣去應用軟路由去解決上網嘅問題啦。咁啊，為今次嘅事做個總結先啦。首先就係佢個上網情況就比較特殊。首先就係佢要用一個手機嘅 USB 嘅 tethering 去 share 個 network 出嚟，咁俾佢啲裝置使用。第二咧就係佢要穿過重重難關，先至可以連接到出邊嘅服務啊，包括 Facebook 啊、Google 啊、IG 啊呢一啲咁嘅服務。所以咧今次就發揮咗軟路由嘅強勁嘅地方啦，就係佢有好多好多嘅軟件可以裝入去幫助你去解決你嘅問題嘅。譬如今次呢個軟路由咧就裝咗一個應該係 V2Way 呢一類嘅服務啦，咁令佢可以穿透一啲嘅防火牆嘅。咁而呢個 V2Way 咧，就大家只需要喺網上面揾一啲 link，咁貼上去。咁嗰啲 link 當然啦嚇，大部分都要俾錢嘅，咁亦都有啲免費嘅。咁免費就慢啲啦，俾錢就快啲啦。咁啊貼咗條 link 上去之後咧，揀連線咧，佢就可以穿透啲防火牆噶啦。咁今次嘅分享嚟到呢度。咁下次再有啲乜嘢特別嘅題材，再同大家見面。拜拜。